Hello， 大家好，我係 Ivan。今日我哋嚟到萬錦市嘅 South Unimeal 社區，你睇我身後呢間 freehold 嘅單邊鎮屋，呢間屋嘅 size 幾好，有約莫1700幾尺嘅空間，3個睡房 ，basement 仲 finish 咗，後院咧仲拓闊咗 interlock。咁我哋入去睇下間屋啦。好啦，我哋而家入咗梨園關啦。嗱，先睇我右手邊啦，呢度咧就係一個 living room 啦，個 size 都 OK 噶。呢面窗咧係對住屋嘅前面啦，係向東嘅位置啦。咁我哋繼續行啦。呢個位咧就係一個 office 嘅位置啦。呢度咧就係 original 咧就係同個廳一齊嘅。咁業主咧好精心間起嚟喎，咁樣咧呢個空間仲加實用啦。平時喺呢度辦公幾好噶。行翻出嚟咧，我先講下呢度咧就係呢個門落去咧就係 basement finish 咗嘅，陣間我哋介紹啦。咁呢度係一個 closet 嘅位置啦。咁而家我哋嚟到呢度咧就係佢嘅 powder room 啦。呢個 powder room 有窗咧，都幾好嘅 size。好啦，咁我哋繼續行啦。而家我哋嚟到咧就係佢嘅家庭廳啦。呢個家庭廳嘅 size 咧，其實都幾 decent 嘅，擺埋家私都仲有好多位同埋呢個窗咧，睇到屋企嘅後院啦，係向西嘅位置，幾光猛。咁而家我哋睇過嚟呢邊咧，就係廚房同埋早餐區嘅位置啦。個廚房 size 幾好嘅，幾 decent 嘅，L shape 嘅嗰個countertop 啦，石面 upgrade 咗嘅 ，OK。跟住咧，廚櫃都幾充足㗎。同埋咧，呢個爐咧係燒 gas 嘅，好高效嘅。早餐區咧 size 幾係 decent 啦。呢個門開咗咧，就可以睇下佢嘅後院啦。業主咧將佢嘅後院咧做咗 interlock。咁而家佢拓闊咗咧，所以咧個車咧可以從後巷開入嚟咧，加埋佢嘅車房咧，總共可以停4部車㗎。好，咁我哋而家上去2樓睇下睡房。好啦，咁而家我哋上到2樓啦。首先我會經過主人房啦，入去睇下。主人房嘅 size 非常之好啊！呢個係 king size 嘅床啦，仲有好多空間啦，你睇到㗎。咁睇過嚟呢邊咧，佢有一個雙門打開，就係一個好大嘅露台喎，向住前面向東嘅位置啦。咁呢度有窗，呢度打開就係一個 walk-in closet，度咧就係佢嘅主人套廁啦。size 幾好。好啦，而家我哋行出嚟，我哋會經過呢個位咧，係一個幾好嘅釘位咧，可以喺度擺嘢啊、辦公都幾實用㗎。咁呢邊窗咧係好大好光猛，因為呢個係單邊嘅townhouse，所以有窗咧幾多光線入嚟啦，幾好㗎。好，而家我哋嚟到公用洗手間啦，呢個係好 standard 嘅 4-piece 嘅公用洗手間啦。咁而家我哋入嚟睇第2間睡房啦。呢間睡房嘅 size 都幾好嘅，咁仲有好多空間啦。嗰邊有個 standard 嘅衣櫃啦，好實用嘅。而家呢個咧係第3個睡房，其實 size 都差唔多㗎，都咁好 decent 嘅，擺埋啲該有家私都好多位喎。咁嗰邊係 standard 嘅衣櫃啦。落返嚟1樓，從呢度就可以落去 basement 睇下。我哋落到 basement， 首先經過咧睇到佢 finish 咗一個洗手間啦。個洗手間 size 都幾好㗎。好，我哋繼續行啦。而家我哋嚟到佢 basement 嘅一個大廳嘅位置啦。呢度係一個好理想嘅娛樂廳啦。你睇擺咗大家私啊，同埋電視機喺度睇電視幾舒服啦。佢嘅個 smooth ceiling 啊，同埋做咗 pop light 幾好嘅 finish 啦。咁呢度仲有額外位，你可以做辦公啊，又或者做 exercise 都冇問題。咁我哋而家嚟睇下呢度咧，佢 finish 咗釘同埋一個睡房，我哋先睇下釘啦。呢個釘嘅 size 都幾好嘅 ，OK 可以擺嘢啊，或者臨時你有擺張床都夠位嘅。咁而家我哋嚟睇呢個睡房啦。呢個睡房係 full size 嘅睡房，有窗，有趟門嘅衣櫃，同埋 size 幾好，擺床擺櫃都冇問題啊。咁而家我哋嚟到 lounge 呢個位啦 ，lounge 嘅設備喺晒度啦，同埋左手邊咧就係嘅機室啦。好啦，睇完啦，我哋上去做個 summary 啦。OK， 我哋做個 summary 啦。我先講下呢間屋嘅 location 啦。呢間屋係位於萬錦市嘅 South Unimeal 社區，
係非常之成熟嘅社區。佢係坐落於 McCowan 同407嘅交界處，交通係非常之方便，幾分鐘就可以直達407啦。佢附近嘅生活圈係非常之方便嘅，緊鄰 Marfield Mall 啦，有豐泰超市。佢嘅校網亦都係非常之優秀喎。首先係高中，係知名嘅高中 Marfield Secondary School。咁小學都唔錯，就係 Unionville Meadows Public School。咁呢間屋嘅房屋狀況咧都唔錯嘅，佢係完全 freehold 嘅，冇管理費嘅單面陣屋 ，size 非常之好，大概係1708尺。佢後院咧做咗 interlock 拓闊咗，佢有一個 detached 單車房，但係佢嘅 interlock 可以停3部車，總共4架車，好夠用啦。咁最後講下佢嘅價錢啦。咁呢間屋咧啱啱先上市，嗌價淨係998000，同埋冇 offer day 嘅，所以隨時睇啱就可以落 offer。咁大家朋友睇完呢條片，對呢間屋有咩 comment， 歡迎喺評論區留言啦。咁如果你對呢間屋有興趣，或者近排考慮買賣房屋，咁歡迎同我聯絡啦。咁我哋呢期嘅介紹到此為止，下期再見啦，拜拜。如果大家覺得我哋嘅資訊有用嘅話，歡迎 like、subscribe、撳埋個鐘仔，同埋俾啲 comment 我啊！